Hello Wing，點啊 Terence？好想有啲問題問下你啊，因為咧其實咧我發覺近年咧都多咗唔少嘅朋友咧係有乳癌喎，咁咧佢哋手術之後咧即係都揾內衣咧都係好大嘅煩惱喎，咁所以咧我知道你都係做台灣矯形內衣啦，同埋咧知道你最近咧都有喺呢一方面嘅發展嘅，咁所以我都想問下你了解多啲啦，可以介紹下俾我啲朋友仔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真係我哋乳癌啦係女性嘅頭號殺手啦。咁近年咧係媽咪喺香港啦都係接觸咗好多呢啲嘅病人啦。因為其實佢哋嘅手術每一個切割嘅部位都唔一樣，所以揀選嘅隻膠啊或者內衣咧都會有所不同嘅。咁其實做咗手術之後會有咩影響咧？其實真係佢會對於我哋日常嘅生活真係確實係唔多唔少都有啲影響。例如你冇咗一邊嘅時候啦，你會個平衡啦又會爭啲啦，跟住嗰個背脊啊或者係腰骨啊亦都係會有傷害嘅。咁所以其實對於揀選內衣，我覺得係不能忽視嘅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可能係唔知揀選咩內衣，咁就求其可能買件背心笠住個膠就算㗎啦。我唔知你啲朋友會唔會係咁樣咯？係咁，所以咧，其實喺我哋揀選嘅時候，雖然我哋係一定要穿無鋼圈嘅內衣嘅，但係喺無鋼圈嘅內衣當中，其實都有好多類型，因為無鋼圈內衣都可以係有功能嘅，有剪裁嘅，而唔係單單就咁笠落去一啲背心好舒適，冇咗個型嗰種無鋼圈內衣。咁你可以去話翻你俾你朋友聽啦。其實坊間都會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因為功能內衣其實真係有好多類別。咁當中我哋幫客人去改嘅一啲內衣咧，就係用一啲舒適嘅款啦，有剪裁嘅無鋼圈內衣啦，去幫客人去 tailor make 佢哋適合嘅直膠咁樣嘅，咁就會變咗佢哋穿落去嘅時候會平衡啦，着衫嘅時候個外觀亦都唔會望落去係兩邊唔 balance 咁樣，所以就係要做到客人最舒服為止咯。係啊，多謝晒你咁豐富嘅知識喎，咁我就可以話俾我啲朋友知嚟揾你咯。好啊好啊，大家可以研究下啦，因為其實我都發覺做咗呢一樣嘢之後咧，係認識咗好多或者係了解咗好多康復病人嘅需要啦，亦都係好開心可以幫到大家㗎。好彩有你哋。